佢第二日嘅朝早咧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8點零先起身啦，咁係都算晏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行咗去天神嗰邊咧，就食個早餐先，之後就翻酒店執嘢，就再出去行，係啦。咁啊，行過嚟咧都係幾分鐘路程嘅啫。咁啊，原本咧就諗住食一間咖啡嘅，不過咧就冇開到。咁到最尾咧就即刻 Google 咧就揀咗間咧就連鎖啲嘅啦，咁啊就揀咗上島咖啡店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天神嘅街入邊咯，係啊，唔知邊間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依間咁嘅上島咖啡，好啦，就嗌咗嚟上島咖啡店啦。咁啊，落咗 order。咁我個人咧就最中意咧，佢就用呢啲咧，唔知係銅定係鐵嘅杯嚟裝齋啡啊，係啊，飲落去咧好似係特別有風味咁樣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嗌咗個多士啊，啲蔬菜啊，煎蛋、煎肉餐咁樣啦。咁啊，等佢送過嚟咯。咁啊，拎咗杯嘢飲先。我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就我同老婆就分開咗啦。咁啊，佢又去買嘢，咁我自己咧就去跑下步啦。咁啊，之後咧就去天神咧就搭咗個地鐵啦，就嚟咗咧大蠔公園站。咁啊，今次咧就會跑大蠔公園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喺紅色嘅即係個地鐵站嗰邊啦，現在地啦。之後咧就會將依度一個圈啦，就可能跑，跟住就可能行埋啲橋咁樣啦，咁樣穿過去啦，咁可能跑翻10K 先，係啦。咁大蠔公園咧，應該都係好多福岡嘅住呢度嘅人咧，就會喺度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3號出去先。咁啊，一出到咧3號嘅地鐵站咧，呢度咧向左行咧就係大蠔公園噶啦。係啦，呢度相對嚟講咧就好靜，好寧靜。好啦，咁啊開跑啦，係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就見到咧 jogging 就右邊啦，就左邊嘅右邊啦，係啦。咁爭啲就左邊嘅左邊啦。如果你普通行嘅話咧，就右邊嘅，係啦。中間有條河咧，就呢條河咧就隔住咗嘅。咁所以佢呢啲嘅即係分佈咧都好唔使唔同嘢咧，就有人跑步，有人踩單車就撞到啦，係啊。咁啊右邊咧就係條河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呢條路都好跑，咁睇下1K 有幾個圈啊。而家咧就跑咗大概2K 零到啦，係啦。咁啊我諗一半到啦。咁成個圈咧大概1.5K 至5.5K 到啦，係啦。咁啊因為咧出面咧太曬啦，而家12點啊，咁所以咧就跑咗入嚟。呢度會有啲地方咧有得遮陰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費事跑出面啦。其實之後咧呢度咧係有啲橋入去嘅，咁我而家就未入去嘅，係啊。之後咧就跑多一個圈咧，之後再入去，係啊。我諗加埋咁啊跑10K 到啦，係跑2個圈入埋去咁樣啦。入邊都應該都幾好睇，有啲嘢睇我諗。咦，原來咧我已經咧兜咗一個圈啦。呢度咧基本上咧係得2K 度嘅啫，係啦。因為咧間Starbucks佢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就喺度嘅，咁而家咧又到依間Starbucks，即係呢度咧一個圈咧其實咧係得2K 嘅啫，係啊。咁我跑4、5個圈啦，